大家好，最近個市唔係好順境啦，對我嚟講，11月之後咧，我第一日玩咗一日，輸咗差唔多，我諗15蚊美金，跟住去咗5日嘅旅行，翻嚟之後，今個禮拜翻嚟，開始炒都係輸錢嘅，但係唔係輸好多，total over 11月可能輸1.5K 左右，以我嘅 long term 嘅 drawdown 嚟講，其實係一個好少嘅影響，簡直係好似橫行咁樣。但係 somehow 對我嚟講都係逆境，因為我好少試過連續贏唔到錢咁耐時間。雖然其實都唔係好耐，大約可能一個禮拜左右。但係對我嚟講係幾多嘢值得反思，唔係就咁覺得啊個市難炒賺唔到錢就算。咁好多嘢值得反思嘅位，我覺得幾值得去分享我而家呢一刻嘅諗法，我點樣去應對，我嘅心態係點樣啦，對住逆境。因為好多時我嘅方法或者我自己有經驗啦，好多時你哋見到嘅我就係不斷咁順境賺錢賺錢，順境檢討咁樣。咁更加多嘅新手，我覺得可能係輸錢逆境賺錢，輸錢賺錢，不斷咁去重複咁呢一個步驟。咁所以難得我唔好話難得啦，即係我而家面對翻個逆境，我想分享一下我平時會點樣做，係啦。咁講before 我講我點做，我想講多啲。其實我哋每一個 trader 一開始嘅生涯就係要努力勇敢向前，跟住你一定會跌到，睇下你跌得多唔多。咁你跌咗受咗傷之後，你可以選擇繼續前進，繼續跌到，但係我哋就會其實條 curve 會不斷咁進步啦。你要知道痛苦即係輸錢啦，你一定要有反省，你先會等於進步。好啦。再下少少啦，咁其實我哋面對咗一個問題之後啦，我哋譬如目標會成為一個穩定賺錢嘅 trader，或者好撚勁嘅 trader，whatever，睇下你目標係乜。其實我哋最重要嘅，我一定要發現一個問題係點樣。我陣間會講一講呢一步，發現問題、診斷問題、設計一個方案，跟住執行佢。我講一講呢5個流程，我點樣去做啦。跟住係啦，好啦，我再俾大家望一望啦。咁我尋日輸1.5K 左右啦。咁有啲咩問題咧？咁我想講一講，其實個指數啊係已經1日、2日、3日跌落嚟。通常咧，如果你留意到連續跌咗2日，第3日再 gap down 嘅話咧，呢一日咧好多時都係一個 opening drive 或者好大容易大升嘅一日。咁呢一樣嘢係我mistake 一個問題睇漏咗，所以我尋日如果仲係 short bias 嘅話就撲街啦。好，咁我嘅解決方法係點樣做咧？譬如我呢一個每日 pre-market 我都會俾我自己去做一個做一個 watch list，跟住之後再 share 翻俾大家。咁留意翻呢度係 educational 嘅目的，唔係 investment advice。咁我之前咧就冇 market view，咁我而家就逼自己每一日都要打 market view，因為我最近太順啦，同埋大部分嘅時間咧 SPY 你會見到係橫行。我諗你唔好計呢一大陰燭，你唔好計呢一度啦，你就係計呢一卡嘢。其實每一日嚟講咧，嗰個陰陽燭都唔係太大。陰陽燭唔係太大嘅情況底下咧，有好多股票，如果嗰日有個別新聞的話咧，其實佢係唔會跟 SPY。所以我最近呢一年炒股，其實我相對嚟講都比較少睇 SPY。但係有陣時有啲日子，即係譬如我假設就係呢一日大跌嘅。呢日大跌嘅話咧，你唔好預 intraday 有啲咩股票會升得好勁，所以呢一日要 focus 喺 short bias 度。咁如果你淨係做 long 呢一日會好容易輸錢，尤其是我炒嗰啲，我唔係傾向一啲 low flow 度得翻2秒5秒，我通常都係炒一啲比較中 size 至大 size 少少，所以我都幾跟 SPY 行。好啦，咁尤其是譬如呢一度啦。跌一日跌2日，尤其是上一日大陰燭，跟呢一日再 gap down 去到呢個位開咧，其實以指數嚟講，同埋好多股票其實已經過度現身。呢一日其實係跌唔落就要 long bias。咁呢一個係我太懶啦，我以前都會 keep 住去 pre-market 去分析個成個市係點樣，但係呢一年真係好少去咁做。咁我尋日個 bias 錯咗，搞到我輸錢咯。咁我自己就逼翻自己第一個 market view，market view 可能係
HPY uptrend downtrend 有冇過度延伸？今日係咪一個 breakout day？今日係咪一個 mid reversal day？咁我大致上可以有一個 bias 喺度，或者係 open minded，唔使淨係 short 一邊。好啦，咁呢個係揾到個問題，然後 develop 一個解決方法。但係你話係咪一定係 work？冇人知。作為一個 trader，我就只能夠揾到個問題，嘗試去設計一個方案，然後執行佢，睇下會唔會好咗啲。咁我係可能大致上過咗一個月或者係2個月，咁個 result 會慢慢出嚟，睇下佢對我有冇幫助。但係我相信呢一件事其實係 productive，即係點樣都係會有幫助。好啦，咁第二件事咧，我多咗嗰個位嘅譬如尋日啦，有啲 gap 單嘅股票，例如可能 RCAT 啦，咁呢個都有講過啦。呢個 gap 單其實有好多 gap 單，例如可能係 MPST、HIVE、AVXL、DQ、BTS、DAN，你會見到呢啲全部有一個共同特徵嘅。例如我開可能我就咁講 RCAT 先，佢有一個共同特徵就係個市喺個頂度見咗頂一段時間跌落嚟啦。再跌落嚟啦，其實佢哋係非常之過度延伸，再俾一個 gap 單你。通常佢哋而家再一 gap 單咧，其實好多都去翻一個 daily support。咁其實呢個叫呢個 gap 單啦，我有個名啦，我喺 Zoom channel 度，一係叫 Novice 同埋 Pro 咯。Novice 嘅 gap 咧嘅意思係，如果嗰個 gap 單或者 gap up 啦，如果嗰個 gap 係一個過度延伸再 gap 單嘅。咁呢一個咧係好容易會打反彈。咁如果個 gap 係譬如假設呢一個 gap 嘅係橫行再 gap break out 呢個橫行位咧叫 professional gap。所以如果你區分到呢一樣嘢咧，你係會比較上當天嗰個 bias 係會比較 fit 個 market。即係我就當我冇一個 market review 啦，我唔知道market 係已經大跌好多日，會唔會好點樣？但係如果你齋睇個別嘅股票，係 Novice gap 嘅話咧，咁你會知道唔可以係咁 short bias 咯，好撚危險啊！去到呢個 moment 再繼續 short bias。我求其隻隻都係咁，你見我每一隻股票都係一樣，開唔撚到。係啦，你見隻股票都係一樣。好啦，咁呢一個咧，所以咧我加咗一個任務啦，就係打返。咁如果係譬如我自己為例，可能每一日推完一啲積值嘅 gap 單，我會打翻 N 啦，或 N 啦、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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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咁我見到全部 N 嘅，咁我知道個 bias 係可能我要做一啲 mini reversal trade 之類嘅嘢。咁呢個係第二個方案可以點樣改善啦。好啦，咁其實咧之前你見到我個 watch list 其實都幾多唔同嘅 set，譬如有 daily 啦。咁最近咧我就係 share 咗 day 2同埋 fresh news day。點解咧？因為如果我之前咧，其實喺呢一度咧，呢一契嘢升嘅時候咧，呢一度係唔係非業績期啦，冇業績期啦。呢一度係勁多過度延伸嘅股票啦，例如可能就係 UAMY 啦、AMY、HIVE 啦、BITF 啦。喺呢一個月嘅時候咧，我每一日嘅 watch list 都係成堆 daily overextension，咁我就專注炒嗰啲。跟住當你見到佢哋已經係完咗啦，大部分已經完咗，咁呢一堆我就已經冇再睇 daily 嘅 watch list，我就變咗可能係 second day play，係今日嘅 earnings 為主。咁呢個係一個mistake 嚟嘅，因為太懶啦。簡單啲嚟講，點解咧？因為尋日有隻股票咧，CYPH 啊，我唔知道點解佢顯示唔到在上一日，我開一開其他網站，我都係開唔撚到。anyway，咁其實 suppose 佢呢度應該係有大陽燭嘅。咁呢一個我會稱之為 daily 嘅1、2、3 breakout 啦。好多時一啲 low flow 啦，或者一啲普通嘅股票，突然之間 day one 係大陽燭，100秒成交升好撚多，50%、30% 以上，跟住 day two 可以一個班斯波。daily 嘅班斯波 day three 嘅 breakout 啦，呢啲就會暴升。有好多例子，even 我覺得
有啲咩例子咧？UBTS 我唔知，UANY 唔知，但係 that's why 個問題就係點解我會 miss 咗就係因為難咯。我正常平時自己嘅做法就係我每一日 afternoon 嘅時候，我會睇 day two 嘅 gap down，例如可能 day two 有啲咩升得多嘅，譬如假設 ONDS 升得多，咁日線圖唔靚啦，咁我唔會留意 day two 啦。咁我會留意啲可能日線圖靚啲嘢啊，譬如呢一個，但係過度延伸都唔會啦。anyway 冇乜 up trend day two。如果 down trend 咧，譬如呢一個咯 down trend，你跌 day one 跌穿咗跌阻力支持位，咁可能留意佢繼續 pre-market。如果嚟緊嗰一日 pre-market 係呢度 pre-market low 開市嘅，我會再睇會唔會 break down 啦。咁當然呢一個唔係最靚仔啦，因為 volume 好低，但係大致上我自己嗰個就係會 keep 住一開波揾 day two，跟住 day two 揾好晒之後啦，就去打我個 Excel 咧，去喺邊度？係啦，就去打呢一個 Excel，打入去呢個 day two 度，係啦。跟住呢個 day one 咧就係開市前可能9點鐘我先會去睇有啲咩嘅。咁之前 daily overextension 咧，其實比較多係要睇呢一啲 capitulation upside、capitulation downside。其實如果我之前有一個習慣去繼續睇有啲咩 capitulation downside 的話咧，其實我會好容易留意到，哦，最近個市係非常之過度延伸，係時候要玩一個可能 capitulation long 或者 mean reversion long 嘅策略咯，成個市，而唔係 keep 住咁班市搏索咯。即係呢一樣嘢又係對個市唔係太了解，跟得唔貼而造成。咁所以我自己第三樣嘢要改嘅位就係我唔可以淨係睇 day two 咁懶咯。Upside 嘅時候，我都要堅持睇一啲 daily 嘅 capitulation upside、daily capitulation downside，去了解多啲個市場發生緊啲咩事，盡量去填翻晒呢啲格仔。咁所以咧，尋日嘅失敗啦，我改變咗3樣嘢，就係 market view 啦一個，第二樣嘢就係呢個填呢個咯，第三咧就係填呢一個。呢3 part 係我諗到我可以進步嘅位啦。咁我自己個屏黑咗，不過 anyway 唔緊要。OK，我想俾大家睇。哦，係啊，再講多次咧，其實有陣時輸錢可能大家會好唔開心啦，但係你可以諗下，如果我輸錢，其實代表啲咩咧？其實代表著我嘅共識或者我嘅睇法或者我嘅做法係有不足嘅，喺而家呢個市場上邊，佢係提供一個好好嘅機會俾我坐低靜落嚟，去睇邊一個位置可以再進步。而呢啲好多時候你順境嘅時候，其實你唔會睇到啊！即係如果我假設尋日贏錢，我今日肯定唔會無啦啦打到有 market view 呢啲唔知咩 gap，跟住再逼自己睇。因為如果你不斷贏錢，你唔會去諗點樣可以做啲。但係咧，咁如果輸咗錢，但係其實你要另一個角度去諗，輸錢嘅 EV 其實係比較大嘅，對於你成個 trading 嘅 career 嚟講。Let's say 點解咧？我假設market view 呢一個 gap 嘅 list，再加埋 daily 呢一個選股嘅 pattern 習慣，佢一嚟可以令到我輸少咗錢，二嚟我可以發掘嘅機會多咗。如果我呢3樣嘢可以令到我成為更加好嘅 trader，我可以想象下我尋日輸1500蚊，如果佢喺我成個 trading 嘅生涯，你當可能嚟緊5年、10年，其實只要呢3個習慣，我未來賺多個1500，其實就已經係翻到嚟條數。但係你可以幻想下，佢點會單止為我帶嚟1500蚊咁少啊？即係呢個，如果你放喺成個 trading career 嚟講，其實係可能係10萬美金、20萬美金、30萬美金不等。因為你每一個細節位做得好，你輸每一日可能輸少100、200蚊美金，或者係一個 set up。1年入邊 provide 咗可能30個機會俾你，每一個機會賺1000美金，好多好多唔同嘅 combine 埋一齊，其實嗰個 reward 係非常之巨大，compare to 你一日嘅損失。咁當然個前設，如果你成為一個好嘅 trader，點樣可以利用你嗰日嘅損失去造成進步，
就係要透過你發掘問題嗰個能力。即係如果你尋日好似假設你係我輸咗錢，自己查到好差，攞本心理書嚟研究下先，咁你其實你係浪費緊個機會咯。即係你要揾到嗰個乒乓，再諗到個解決方法，再切實地去執行佢。咁呢一樣嘢係我差唔多逢輸錢嘅時候，我就會坐低去反思點解嗰日會輸錢。如果嗰日輸嘅錢係純粹我一啲 careless mistake，可能係精神不足啊嗰啲嘢嘅話，咁可能 OK 翻，我咪 adjust 我個作息。如果嗰一日嘅輸錢係一啲random 嘅嗰啲 trying error 嘅，即係例如點樣講？例如可能一個 NBA 水準嘅球員，佢都一定係會有 turnover。可能你好難見到一個頂尖嘅運動員係冇 turnover。Even LeBron James 可能打決賽嘅時候都會有2-3個 turnover，但係嗰啲 turnover 你唔會太過刁難自己咯。即係每一個人都係會有 turnover，無論係你係職業嘅運動員乜都好玩，邊一個領域你點樣都會有少少 turnover，但係嗰個 turnover 你叫你 performance 入邊 acceptable 嗰個 range，我覺得就唔會理。但係譬如尋日嗰啲唔係失誤咁簡單，係我同個 market 嗰個 feel 係有啲唔係好升，從而我可以發掘到點樣再進步。係啦，咁所以希望大家了解到作為一個可能職業嘅 trader 點樣去諗輸錢呢件事啊，即係輸錢其實 EV 係高啲嘅，令到你可以再進步，所以就係咁樣咯，即係每一個輸錢都係一個學習，係啦，就係咁。希望今日嘅分享對大家有啲幫助，我都仲係困境緊，所以希望我都可以迎嚟個反彈，我都唔知，不過都係盡量 focus 喺個過程咯，即係如果全部都做得啱嘅，咁輸錢都冇計，或者可能要再好似今日咁同大家咁再諗好多唔同嘅方法，因為呢啲方法其實都係坐喺度諗幾個鐘游出嚟，但係唔一定係可以解決到我輸錢嘅問題。所以如果我之後可能繼續再輸錢，其實每日都可能要不停咁 brainstorm 一啲新嘅方法去改善，但係個過程就係無休止咁發現問題改善。如果呢個改善方法唔得嘅，就再諗個問題會唔會我諗錯咗，跟住再發現一啲新嘅方案，再 keep 住咁去執行，until 去到持續穩定獲利，跟住再可以 focus 翻一啲點樣放大盈利嗰啲嘢。咁而家深刻就係盡量減低錯誤、改善進步，同埋咬實牙關頂硬上，就係咁咯。呢個就係成個 trading 生涯，無論你係有經驗冇經驗頂尖，其實我覺得都係不斷咁面對成個 loop 都係咁。所以trading 都係教識咗我點樣面對逆境啦，同時間保持信心地去做每一件事，係啦。所以 trading 其實都係一個人生大道理。好，大家加油，拜。